大家好，今日又嚟個新 video。今次我唔約我嘅朋友 Nate 入嚟啦，因為佢今日有啲忙事。然之後我又約咗個第二個朋友，你自我介紹啊。我個名叫做莫子正 Clousons。不如我哋今日玩 Roblox 啦，你加入我好唔好啊？哦，夾你，因為佢已經入緊啦，準備定。今日我哋今日只係玩到，我哋今日要挑戰係。OK 挑戰玩到下。OK 咁，你嚟邀請我啊！我邀請你。咁記然之後得今日我哋就入去只係event。因為啱啱我哋未拍視頻嘅時候，我哋練習咗咧點樣玩刀，然之後贏咗最尾。其實我哋都係新手嚟嘅，我哋唔係太識玩刀㗎咋。係姐，你準備好未？莫子正 OK，競技場。我哋通常都係競技場，我哋通常喺競技場度玩刀嘅，我哋都係。咩啊？競技場根本上係一個刀嘅場地嚟嘅，玩刀嘅場地。我哋經常都喺呢度玩刀，我哋經常都喺呢度，係咪先？係嘢。等我開我嘅，今日等我開我嘅飛天策。我哋呢個係我嘅絕招勾屎忽。係你勾屎忽啊！你去。好，我死咗靠你啦！哇！有病啊！我操！唔緊要，我哋贏到噶。仲有我哋今日只係玩到冇得其他槍，輸咗都唔搞掂。緊要。我啱啱贏啱啱仲有15滴血。呢個係極限反嚟噶，等我開我關鍵係嘅雷彈絕招，飛一二，然之後等佢嚟，我等佢嚟，OK，我殺咗個啦，殺咗個，但係你自己死咗，OB。唔緊要啊，你贏到嘅，等陣，嘿唔緊要嘅，慢慢嚟，唔急。 ，yes，誒，打死咗個日我哋今本人，打死咗個，仲有我係今日第一次上機噶咋，你要所以記得啊。佢講，所以莫子定講嘢有少少緊張。你哋要體諒下，我體諒下。你哋唔好睇下，再行嗰度，莫子定，我贏咗咯喎，但我知，係但係唔好行嗰度啦，佢點會即刻解？爆你嘅，佢會，你行入嗰度，佢撳個掣，然之後就炸你噶咯。你哋要小心啲嗰啊！個叫做地雷，先睇，地你要雷。先睇。你要體諒下我今日第一次上鏡嘅咋，哇，玩唔起用遮刀啊！唔緊要，我哋攞咗。練習咗咁，我哋哇，練習咗咁耐，佢有蝴蝶刀喎。你又人都我哋今日就比賽咩叫做唔課金都贏到，唔課金都唔緊要，呢鋪輸咗唔緊要，我哋仲有幾鋪。反正今日放半晝，所以我哋可以拍耐少少。得，等陣，哎，OB，咁嚇親我啊！定我搞掂咗個火金佬喎，個飛天賊，就我勾可以，屎忽。你唔好學，你要自己咩諗下先。學人啫？咁我你自己我個飛天賊。我今日係第一次上鏡，你唔好講啲咁粗魯嘅嘢啦。OK，唉，都死咗。原來兩個都課金佬嚟，唔緊要，繼續加油。我多得你啊！等陣，差少少。
如果有觀眾可以送啲皮膚俾我哋把刀啲皮膚太渣，所以殺唔到人啦。係啊，我嘅皮膚呢個都用咗好耐。希望送個找刀皮膚俾我哋，求觀眾。就俾人殺咗。唔緊要，人唔可以咁急，人有心，我哋人要冷靜啲，做人要。諗埋，陣間我想挑戰用冰槍，陣間。唉，死得啦呢個，好難玩啊！用緊牌。好啦，先殺咗呢個氹先。哇！呢個炸彈哥多得你。唉，唔緊要啊，輸啊。呢個，呢個如仲果贏，有希望。求觀眾送皮膚，記得訂閱呢個叫 Johnny 陳澤星，記得訂閱。因為遲早當上百萬主播，到時佢有送福利俾你哋嘅，到時有送福利。記得 subscribe 佢，記得。只不過我好少 Robux 又買唔到。記得要 subscribe 呢個大主播，記得 subscribe。同埋你而家唔開 YouTube 嘅，點解唔開？你都可以開一個㗎。唔使想開咯，我再開多個，再開多個。OK。咁我哋今日我唔贏一個，哋不如試下去玩 rank 得唔得？唔得喎，其實你有冇開直播嘅？你有冇開㗎？我未試過開。你開直播未啊你？未啊？吓？你未開㗎？原來你咩叫直播啊？我拍緊咯。緊片。O K，咁冇嘢啦。我以為你未拍啫。你以為我未拍？你以為我我應該話咩？未開始啊？我哋今日如果唔贏一鋪，我哋係唔會停㗎。吓？呢個地圖我哋可以玩槍。呢個地圖可以玩槍。我俾你睇我嘅新皮膚烏茲槍啦。唔太想睇。我知道。哇，飛啊！我要盲佢一下先。佢哋咪外掛歌，而家咪外掛。會掛喎。我呢個地圖，我有啲又遇到火金仔，又遇到火金。求皮膚，都係嗰句話，求皮膚。我哋係，有病啊！咁樣都得？我哋求皮膚，我哋求皮膚，我哋需要唔緊要，皮膚。我卡餐眼攻擊。我可唔可以自閉啊？都得你老哎豆，呀！嗯，成日將我哋贏唔到啊！算啦。我有諗牌，我諗牌，諗牌，佢哋攻擊唔到我㗎。過嚟啊！嚟啊！哦好熟，我烏茲，烏茲，烏茲打 OK，爆。開盾牌，開盾牌。一邊回彈，回彈，回彈，回彈。冇子彈，你回彈，佢回彈，回彈。Oh shoot！Yes。跌咗落坑。
我不嬲拍啲片咧，剪片唔得太好。唉，呢鋪有敗啦！呢一鋪，我哋唔贏，我哋係唔會走嘅。我哋唔贏。呢一分都係我殺嘅，其實佢分主要係我。但係你唔好咁串住先。我冇咁串。嘿。贏咗呢一鋪輸咗，我哋仲有機會贏嘅，我哋仲有其他機會㗎。讓俾佢哋啊！哇，好串喎。我哋開第二鋪啊，唔緊要啦。OK。你同觀眾講下啦，我哋玩呢鋪我哋就唔玩，我哋玩埋呢鋪，因為我哋做功課，玩埋呢鋪我哋就要。係啊。OK，加油啦呢鋪。輸咗我哋冇做功課，贏咗我哋繼續玩，唔係贏咗我哋做功課，輸咗我哋繼續玩。OK，但係咪即係你但係唔好咁快leave call 住喎，因為 OK，我哋要向觀眾講再見。唔好唔記呢樣嘢喎。我知道你要做功課，我都要其實。陣間我哋拍完之後一齊做啊。可以。咩啊？補充唔使做啊，補充咁簡單。今日都補充功課啫嘛，今日得一份啫嘛。係嘅。抄答案咪得。喂，你做咩講啊？我拍緊片喎。咁人咁咪唔驚，咁我公開人哋都哋講下知咯。我哋講下咋，我哋唔會真做噶咯，講下咋。唔係。觀眾你哋唔好聽啊，我哋講大話噶。係啊。我哋咧呢一，其實我好中意講大話嘅，我呢份人。有少少講大話，但係而家我呢班我而家改咗嗰個習慣，唔講大話咯。而家盡量講實話，但係秘密我就要講大話。秘密。我哋呢一班嘅 Johnny 咧，其實咧佢超級學霸，佢數下92分嘅數學考，你我考75。唔好講大話啦，唔好講大話，好差喎。真㗎。唔好講假啦。但係我數學考真係考75，我數真係考。我玩唔起，我哋用 RPG。我哋都玩啦，我哋輸就做功課啦。睇贏唔贏到呢個贏咗就嚟做功課，輸咗你就繼續玩。加油啦！如果我啲 RPG 咧殺咗人，有隻乳鴿會過嚟咬你。咬佢哋。嗰隻雞嚟嘅嗰隻昆雞嚟嘅嗰隻。同乳鴿差唔多啫，樣。我哋考埋乳雞嚟查聲。嘅叫做咩啊？我覺得你下次係考，你覺得你下次數學考試考幾多分啊啦？人都見唔到，唔知喎。我數學上次考70，我上次今次考75，咁你覺得我下次可以考幾多啦？下次可以考。90以上，我覺衰嘅。你覺得你英文可以考幾多英文？ OK。英文係最擅長嗰科，你一定考得好。英文我應該有32。如果你英文7字頭，我崇拜你。冇可能。如果咧，我一世都冇諗噶，我一世都7字頭，食晏試咗考7字頭。唉，呢一鋪要輸啦，呢一鋪。冇。我哋OK，我哋收場啦，收場，唔玩啦。等陣。今日我哋拜拜。輸。記住 follow 我，關注我得啦。拜拜。再見。